我本人梁俊賢光頭幫社會破壞者強烈譴責有人冒認我本人未經我本人授權同意走去 po 我啲片同埋相，我覺得呢啲人真係過撚份，同埋香港人好撚笨柒。點解你信佢唔信我？明明我係見樣嘅，我拍親所有片都係見樣嘅，我會開 live， 我會語音輸入覆觀眾嘅 DM， 佢有冇？佢冇證冇據，佢話係我本人，點解你要信佢？你啲觀眾真係好撚笨柒，好撚豬，我唔該你哋相信我好冇？同埋言歸正傳，我係會採取法律行動去追究呢一啲未經我本人授權同意走去，都係嗰句，走去冒認我本人嘅嗰啲嘅仆街冚家產死絕種，嗰啲仆街冚家產一定要死！我一定唔會放過呢啲人，我唔會俾機會佢，我一定要送官自究呢啲人，使定個8月15日去踎啦！我最後做翻個聲明，去澄清翻任何其他嘅帳號，只要如果我冇通知大家，我冇透過直播或者視像嘅形式同大家講，大家都唔好信嗰個咩 Hero Bob 01都係假嘅，其他淨係呢個光頭 Bob 臨時帳號係真嘅啫。暫時大家醒啦目啦〜